冇啦，乾燒伊麵肯定冇，希望成軍攞唔走晒。曹天光啊，有個產點偷笑啦！我唔係大佬，你行住啊！巴大人啊，我哋知道你神威蓋世，2、3日手勢收復咗炮頭，救咗戚家上下，我哋係代表戚家出嚟歡迎包大人你㗎，大家俾啲掌聲！包大人，不如同咁多位街坊講幾句説話咧。講嘅有水準啲。乾燒伊麵食咗未？誒，包大人啊，我哋連乳豬都未食㗎，特登留翻隻豬等包大人你翻去慢慢食㗎。多謝大人，大人你神機妙算啊！我送俾你個賀禮。我唔嫁俾你啊！我要嫁俾包大人。包大人，小蓮，好啊，小蓮，嚟啊，小蓮。做咩叔？靚仔你都及住。